主啊，感謝你親自向我哋說話，畀我哋生命方向。你吩咐約拿去尼尼微城，佢卻選擇逃避。我哋有時亦都會驚，求你赦免我哋唔願順服，只顧自己感受。當我哋逃避時，提醒我哋你無處不在，只有你能引領。求你畀我哋信心同埋勇氣，願意走你所安排嘅路，幫助我哋今日決定跟隨你，活出你嘅心意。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，